大家好，我係振鋒，而家又翻到呢個 part 2啦。首先我哋又做多一套裝啦，又冇問題，佢只係有少啲傻傻地，緊要嘅唔會病，應該理論上嘅就唔會病嘅。緊要嘅唔會病，應該理論上就唔會病嘅。病就仆街，唔會嘅，一定唔會病。玩咗陣都覺得冇問題。唔講病就仆街，所以我哋就唔去動佛，直接下滑，直接去到新版南層滑鑽石動佛。都要，其實我哋可以玩下副 model，大家應該去到新版啦，好難玩。其實我冇但係做唔到這啲黐線嘅咁做嘅。而家係觀眾都係快啲唔好要落假應咁似到鑽石，哇爽曬！個鑽石講到最慘咯。因為啱我原來我背包滿晒水攞唔到袋，唉又係柒頭。我知點解先，因為啱我原來做專稿，再將我全部鑽石木做出嚟。你先，做專稿好嘢我，再將我全部鑽石木做出嚟。水石都可能用出到，有水石啦，水石都同框頂用出到，有啦，有水石啦。
搞掂，全都轉實咗。嘅，搞掂，全都轉實咗。我冇聲咁實，冇聲咁實條褲膜掉。冇聲咁實有實咗，冇聲咁實條褲膜掉。緊要。冇聲。有實咗。可唔可以冇掉嗰陣時？31啦，而家最少31啦。睇來一全體人食咗唔要咁搞喎。透視低，而家透視打過，真係好難。OK，下集我哋下集再講。見到下集我會附魔嘅時候，附魔轉隻咗。OK，我哋都係下集再講。轉到下集我會附魔嘅時候，附魔轉隻咗。我哋今集先到呢度，拜拜。